早晨5天受8寸，咁啊今日數月中咧失驚無神咧就係帶嚟一個咧。佢話佢曾經有幾個朋友試驗過，個個都話鴨頭嘅減肥餐單。我都唔知點解我講，即係我不嬲都唔減肥嘅，我想增肥添。我即係對於減肥呢啲嘢，我係抌開一邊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朋友，我睇住佢咧真係瘦啊，但係瘦嗰隻唔係話哇好唔健康嗰啲喎，係健康嘅，即係仲笑笑口，大家一齊去玩嗰一隻瘦嚟嘅。咁通常瘦嘅人都會笑笑口啦，就算好殘都會笑笑口。係有啲真係好殘到我唔得啦，我唔得，我仲有2日要食啊，食埋先出嚟玩嗰一款㗎嘛。明白。佢就唔係嘅。咁但係佢得到呢一份即係我可以話係武林秘笈咧，都有一段辛酸史嘅。我都幾想聽下究竟點得到，亦都可以估埋嗰個可信程度係幾多嘅。咁啊話說咧，佢就啱啱投身呢個時裝界啊，咁去到一間咧國際嘅意大利品牌，係都幾名下嘅品牌，有名噶啦，一噏就知道嘅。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喺香港咧，咁就請一個 assistant 係做呢個 buyer 咁樣嘅。咁佢時裝買手啦。係啊，佢老細咧就係呢個亞洲區嘅阿頭嚟嘅。佢係男仔定女仔嚟嘅？男仔嚟嘅。佢老細都係個男仔嚟嘅。咁但係就要因為 assistant 就跟住佢周圍去見客啊，周圍出去買嘢啊咁樣。咁就即係都需要即係打扮一下。咁有一日佢老細咧就敲門，反而敲翻門同佢講是但阿 John 咁樣啦嚇，阿 John 即係因為我哋要出去即係見客啦，所以我諗你要執一執啦咁。咁佢聽到呢句以為我係咪要着翻我哋即係公司嘅衫啊？係咪要執翻靚啲啊咁樣？咁但係跟住佢話唔係啊，係你肥咗好多，你肥咗好多。跟住不如咁樣啦，呢份嘢嚟攞去啦，跟住食6日啦。係呢一份老細俾嘅，係啦。老細有冇話喺邊度得嚟嘅？佢就冇講，但係咧呢一份嘢咧就有寫到，原來咧就係嚟自一間醫院嘅。咁邊間冇講啦？咁呢間醫院咧就係有呢份餐單，原咧因為有啲病人啊係需要喺短期內咧減肥，但係又要健康地減肥去做手術啊，或者因為心臟病嘅問題咧，所以就要食呢份餐單啦。咁呢份餐單咧可以俾你有一個減肥嘅效果啦，就係話6日瘦8寸啦，即係唔係6日瘦10至15磅到啦。咁但係咧亦都係可以好健康地減到嘅。6日。嗱，但係首先講一樣嘢就裏邊10至15磅喎。係啊，得唔得？我未試過啊，我就睇住佢真係，哇，慢慢 fit 落去。你講咗效果先，我都係唔想聽下餐單住。嗱，本來呢個朋友咧係一個靚仔仔嘅，但係有一次咧就夏天嘅時候咧，同佢去沙灘咧，發覺佢個肚腩就拱咗出嚟啦，係以為俾人搵啲沙冚住咗，咦着咁多咁好笑嘅，咁啊點知起身嘅時候都仍然係黐住啷下啷下。因為一次意外食大咗個胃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就話佢，哇唔係話搞錯啊，咁肥嘅，你本來都好地地啊咁樣，跟住佢都仲係即係斯斯然，佢做乜嘢？即係我而家有得撈啦咁樣，咁但係我原本諗住撈邊行嘅，其實我諗佢想投身呢行。跟住後尾咧就一路都話佢肥啦，咁但係前晚去 party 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個身咧，嗱我唔知啊，你睇下我啦，我算唔算瘦啊？其實算噶，同我差唔算係好瘦啊，但係絕對啱靚身咯。其實佢係我咯，但係大隻啲咯。Oh my god！ 係真係離譜噶，你見到佢真係離譜嘅，有翻啲腰啊，嗰啲骨啊，即係開始。意思係佢靚仔嗰部分。Oh my goodness 噶嘛，又靚仔個身又 fit。但係你講緊你隔咗幾耐先見佢啫？係真係佢食完嗰6日餐單冇耐你就見佢啊？定係你都隔咗半年先見到佢啊？唔係，其實我係隔咗半年嘅，即係講真，唔係3個月到啦，3個月到。但係咧喺嗰一個禮拜，即係佢食緊呢個餐單嘅嗰一個禮拜，我哋唔知佢食緊噶，但係睇到佢有顯著嘅效果噶。即係我嗰個禮拜，我見到佢大概係兩日啦，頭尾咁樣啦，係見到咦喂你 fit 咗咁樣，佢係邊玩啦，跳舞啦。嗱，咁如果你有個朋友有呢個餐單，佢一定會 scan 開去噶，淨流傳喺網上先啫嘛。唔係啊，應該都有嘅。佢而家就係流喺網上面流傳俾我咯。佢覺得係 work， 佢先至咁做啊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佢係都搞唔到嘅，佢無謂咁樣玩。咁然後你有冇其他朋友試過？除咗張文之外，有另外一個朋友女仔嚟嘅，都佢嘅效果唔係咁明顯，係因為佢實在太肥啦。但係都有嘅，都係眼見已經覺。
幾日內就已經覺。喂，大佬啊，10幾磅啊，講緊你孭住10幾磅嘅方包喺個身度，一日你搣咗佢啊，冇咗噶啦，你真係見唔到。咁即係其實意思就係話呢個女仔佢效果係明顯，不過唔係話6日就突然間就好 fit 嗰種，因為佢本身打底有啲磅數。係啦，即係你200磅減15磅，你唔係好覺噶嘛，但係都係減咗咯。入肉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呢個餐單有一樣嘢咧，就叫做可唔可以全部老細可唔可以即係停一陣先啊？我哋全部下屬有啲好忙啊，而家要寫啲嘢，我哋要打啲入電腦嗰度。嗱，呢個餐單有幾樣嘢咧，就一開始我叫佢做秘笈咧，我唔想叫佢餐單。呢個秘笈咧，一開始就話咧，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你要跟足佢嚟食，即係唔係話要俾佢食得少咧就叫好，你一定要食足佢個份量。即係佢嗌你食一塊牛扒，你就一塊牛扒你要食好晒佢。咁樣嘅，咁啊大家知道呢樣嘢先係最基本嘅。同埋另一樣嘢咧，有一個叫基礎燃脂湯啊。呢個啫就係你6日裏邊你隨時飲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就飲得多就越健康。咁啊，同埋當你肚餓嘅時候，你真係好想食嘢嘅時候咧，你就飲呢個湯，唔好食其他嘢。咁呢個湯係點嘅咧？份量係咩咧？啱先講個湯，我都係好想知道嗰6日將會食乜嘢先。冇問題。係。首先第一日啦嚇，第一日咧我哋就叫佢做係啦，就係呢個基本燃脂湯啊，就係飲嗰個湯啦。OK。同埋食水果嘅。咁但係有幾樣嘢咧你要注意嘅就係香蕉你唔食得。任何水果你食得。就建議你咧食呢個西瓜。或者係呢個蜜瓜，呢啲含卡路里嘅水果，咁但係飲嘢嗰方面咧，又係要注意啦。飲清水，無糖嘅茶、黑咖啡或者係無糖嘅果汁，其實唔係好飲得好多嘢噶啦。係啦，水啦，佢最好飲翻。係啦，建議你就係6至8杯水啦，一日飲，即係好平常，我哋都係要做呢樣嘢啦。係咁樣嘅，咁其他嘢借住啦，乜嘢都唔好食啦。咁嗰啲西瓜、蜜瓜啲有冇限定份量噶？冇。任你，OK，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咩水果都得，但係佢建議呢幾樣，咁你梗係啦。如果你真係想減嘅話，咁你其實聽咗佢啦。咁癲係啦，你唔好無啦啦即係走去踩界，蘋果係啦，跑4個西瓜咁啊離譜啊真係。好，呢個已經係第一日噶啦，第一日啦。